想呢個地方有啲文化氣息啊，聚埋一班人可以同聲同氣啊，南北共融啊，咁樣延續落去。我希望5年後可以做到十里銀灘嘅獨特文化。10年後係一個旅遊景點，所有呢個11或者元宵佳節都好多遊客嚟呢度參觀同埋參與。係十里銀灘係一個退休嘅聖地嚟，但係又係一個開放嘅老人院，係啊，就好開心。退休就好舒服呢度。香燭啊嗰啲咁嘅嘢係我哋一個傳統嚟嘅，只不過係大家玩樂開心，同埋嘢最緊要身體健康。取決就話一班熱心嘅人去參與，同埋去推動啊。如果冇呢一班呢啲咁嘅熱心嗰個街坊啊、啲朋友啊去推動咧，就未必成功嘅。我覺得頭先強哥講緊一句説話，我好中意嘅，即係話佢話好多嘢咧，有人發起，跟住有人參與，跟住吸引到好多朋友，即係話都喜歡呢種文化，喜歡即係呢種環境，同時咧好想了解十里銀灘呢幫即係香港人喺呢度住落去，到底舒唔舒服咧，好唔好玩咧？咁樣我哋用呢個活動咧，即係話表達出嚟，事實係咁嘅。Hello， 係家 Ruby 嚟啦。今日 Ruby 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嗰啲十里銀灘呢個好有意義嘅活動——舞龍。龍咧係我哋遠古時期就有噶啦，即係黃帝時候咧都有龍呢個傳說噶嘛。龍代表咩嘢咧？祥瑞噶嘛，不單可以行風行雨，即係話代表住風調雨順，同時咧佢有祈福祭祀嗰個作用咯。而後來咧，我哋好多人咧將佢代表一種祥瑞，即係話有龍嗰陣時咧，為平平安安啦，為好似為嗰個驅蛇避災啊，咁多好嘢都係龍嘅身上可以傳遞出嚟嗰啲文化傳統咯。因為我哋龍嘅傳人噶嘛，所以話呢次咧好多香港啲朋友咧即係話發起過呢個舞龍嗰啲活動喎，係我啲十里銀灘呢邊係第一次，而且仲係傳統嗰啲手揸嗰啲龍喎，呢個活動咧真係好少有過，所以話咧呢次活動咧我都一陣間會採訪下嗰啲發起人啦，佢會講下呢個活動到底究竟即係代表啲乜嘢啦，傳遞啲乜嘢信息出嚟，因為我啲傳統文化係需要傳承噶。吳師傅啊，呢次舞龍大會咧，你算係發起人噶啦，咁呢次活動咧。我哋想好多朋友應該都想知道下我哋十里銀灘搞啊呢個舞龍嘅活動，我哋係想表達啲乜嘢，或者係你點解諗起喺呢度搞呢個活動咧？都係想一個地方，即係我搬咗嚟2年啦，想呢個地方有啲文化氣息啊，聚埋一班人可以同聲同氣啊，南北共融啊，咁樣延續落去。我希望5年後可以做到十里銀灘嘅獨特文化，10年後係一個旅遊景點，所有呢個11或者元宵佳節都好多遊客嚟呢度參觀同埋參與。咁係嘅，因為我啲傳統文化咧，有你哋呢幫人啊，算係傳統嘅人喺呢度傳承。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十里銀灘可以睇到咁樣嘅一個盛事啊，我都覺得會好開心啊，都係有機會即係大家了解下十里銀灘呢邊嘅生活係點樣嘅，我啲文化點樣傳承落去，唔單止係我哋嘅咁翻上下嘅年紀，其實仲想要即係年輕嘅一代啦，都可以咁樣了解睇到。希望啦，即係你而家咁樣，我哋呢班老人家呢度正式係十里銀灘係一個退休嘅聖地嚟嘅，但係又係一個開放嘅老人院，係啊，就好開心。退休就好舒服呢度，但係你話生存，就即係揾食就比較難啲。希望多啲後生仔嚟度參與，又想帶我哋啲子子孫孫啊，其他人嘅子子孫翻嚟感受下呢啲氣氛，呢啲文化氣息。所以咧，我呢幾年都有係乜嘢都係起頭難嘅，即係開始就難，開山劈石上。但係當你行到3年、5年之後就好順，就變咗當地嘅文化，變咗十里銀灘一個獨有嘅文化㗎啦。其實都係嘅，我都諗係一定會有咁樣嘅成效嘅，因為人咧都希望去睇熱鬧，而且睇熱鬧，又覺得有意思，跟住咧佢有機會仲可以自己參入人來。同時咧，我都睇到即係話呢次活動全部都係志願者啊！我哋叫自籌自組係最開心，自籌自足，自籌自組，自己籌備，自己組成，
係最開心啊！冇壓力咁樣係最開心啊！而家逢係乜嘢都好，早期係最開心，而家呢幾年係最開心嘅。點解咁辛苦都要搞咧？就係自己主導，你滿足到自己。個老人家又唔係話咩，係咪先？將自己開心去消磨下時間，又睇到中國文化嗰個特色係咪啊？龍係我哋中國人嗰個情與結嗰個根嚟嘅，係有嗰個凝聚力，你係睇唔到嘅。好培哥，即係話你喺呢邊咧負責邊個方面㗎？其實我就乜嘢都可以即係幫佢哋玩嘅，因為我阿吳師傅咧喺我香港區嗰一度咧係冇火龍嘅，因為佢係一個傳統嘅裝香嗰啲咧，嗰啲火龍喺我嗰區，我屬於係南區嘅玩開嘅，因為佢咧係好傳統，佢紮作嗰條龍咧係用啲禾稈草嚟紮嘅，咁插香啊嗰樣嘢係即係消災解難啦，即係插香嗰啲啦，我哋係啦，我就好偶然就認識吳師傅，咁我咧就喺我嗰區住咧就知道係有呢一個點講咧，係有呢個文化嘅，咁啊之後咧我就喺社區做嘢之後咧，就認識咗阿吳師傅，即係大家傾開偈，原來你喺嗰度㗎，咁我就得知到之後咧，我就一齊玩啦，即係幫下手啦，因為實理街坊咧係有啲係未接觸過呢啲嘅，係冇錯。咁我咧喺社區咧就即係做開嗰啲義務工作嘅，咁啊就略知一二咁嘅嘢啦，就幫佢一齊玩啊咁咯。嚟籌備係啦，籌備玩啊，即係香燭啊嗰啲咁嘅嘢，係我哋一個傳統嚟嘅，只不過係大家玩樂開心，同埋嘢最緊要身體健康。文仔，頭先咧，阿強哥又好啊，吳師傅都好，佢都講咗呢次呢個活動咧有幾熱鬧，幾好玩。咁有咩吸引到你過嚟參加啊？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嘅。第一次啊！我諗好多朋友都好想知道咧。其實之前咧，我哋都睇到佢哋咧都好熱心去參與，都搞得好成功。同埋即係起碼都大旺翻呢度，我哋要團結咯，同埋一個傳統嘅金龍嗰個重遊咯呢樣嘢，唔錯嘅。傳統嘅嘢以前未有過，好似好少有。呢個好取決就話一班熱心嘅人去參與，同埋去推動嚇。如果冇呢一班呢啲咁嘅熱心嗰個街坊啊、或者朋友啊去推動咧，就未必成功嘅。冇錯，冇錯。我覺得頭先強哥講咧一句説話，我好中意嘅，即係話佢話好多嘢咧，有人發起，跟住有人參與，跟住吸引到好多朋友，即係話都喜歡呢種文化，喜歡即係呢種環境，同時咧好想了解實踐銀灘呢幫即係香港人喺呢度住落去，到底舒唔舒服咧，好唔好玩咧？咁樣我哋用呢個活動咧，即係話表達出嚟，事實係咁嘅，即係好好玩，同時環境又唔錯，好似吳師傅都講咗，佢話咧呢個係退休勝地啊。同埋我哋當時買咗層樓之後咧，其實我哋有個群組咧，慢慢演變到咧都好多時出嚟去聚埋一齊食飯啊，或者踩單車啊。仲有好多節目喎，好多節目係好多節目。以後慢慢都會分享嘅朋友。喺十里都識到好多嗰啲新嘅朋友咯。好啊。我相信咧，以後咧，我哋都會同嗰啲朋友講低聲啦。有機會嚟咗十里銀灘，我哋有咁多好朋友等住你過嚟一齊玩咯。係啊，歡迎你啊！好。嗱，而家就到咗我哋金龍擺嘅位置噶啦，大家睇到呢個金龍啊，哇，金燦燦噶，全部係吳師傅咧親手製造出嚟噶，係即係所有嘅嘢咧都係自己手工製造出嚟嘅，所以話咧真係非常之有意義咯。我哋朋友我一齊喺呢次活動中咧，幾乎全部唔理業主要好啊，我啲資源嘅義工都好啊，全部都係我哋自花自籌噶，所以話咧呢場活動非常有意義。咁睇下嗰邊仲有一個火龍旗喎，哇！一睇都知道啦，呢次活動好精彩。之友火龍隊，希望我哋十里之友每年10月1同埋元宵佳節都翻嚟呢度開開心心咁樣過節日做到呢度當地嘅十里銀灘嘅獨有文化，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願景。希望我哋子子孫孫後代代都翻嚟接到我哋嘅文化。
今日10月1號，祝祖國繁榮安定，祖國繁榮安定。願人民身體健康，好，恭喜恭喜！好。
準備食飯。今日我哋大家都盡晒我哋200%嘅努力，係咪啊？大家係咪好享受啊？我哋今日係咪要多謝自己啊？我哋係咪要今日多謝我哋嘅攝影師啊？我哋今日係咪要多謝我哋嘅籌委啊？多謝晒大家，多謝十里人灘，多謝我哋嘅大家們。喂，見到大家咧，即係咁用心用力咧，其實好開心嘅。應該咧，下年咧要揾多啲人嚟一齊參與呢個舞龍，好嘛？好，拜託你啦，拜託你啦，揾多就盡量做，盡量做。我哋元宵見，揾多就爭到嚟啊！一計4先，玩火龍，玩火龍，身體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多謝康哥，喂，多謝各位籌委，多謝各位志願者，多謝十里人灘所有嘅商戶同埋單位支持我哋呢個活動，我哋期待下一次越做越好。你知有國慶舞金龍，圓滿成功。嗱，呢次活動咧，而家算係圓滿結束噶啦。哇！呢次活動咪好精彩咧，所以話咧，我哋中國嘅傳統文化咧，有好多好嘢需要我哋去了解、去傳承落去嘅。呢次咧係個籌備會咧，吳師傅啊、阿強啊、田基啊，佢哋幾個，仲有個文仔啊，哇！咁多朋友一齊係籌備噶嘛，大家都係出咗力啊，又係出咗時間，所以話咧呢次活動咧真係好多謝嘅籌備會，同時咧有好多志願者啊，有好多朋友咧都係呢次結束之後咧仲快啲返香港啊！哇！呢次行程真係非常之圓滿，我覺得咧即係話呢次活動可以彰顯咗嗰啲實力銀灘，即係香港呢啲咁多嘢主，佢哋齊心齊力去做一件事，哇！咁嘅凝聚力話要幾強啊！所以話咧，有希望想多啲了解呢次活動嘅朋友咧，可以揾 Ruby 喎，Ruby 喺呢度等住我哋下個節目、下個節日咧，可能嘅呢個活動咧仲加精彩。我哋下個視頻見啦，OK，拜拜。